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就今日咧得我自己一個人食飯，咁所以我應該分享啲咩餸咧？咁啊嗱，我自己一個人食飯啊，梗係中意點整就點整啦，係咪？咁啊早排咧就有觀眾就問我，佢話：喂Leo 啊，你嗰隻鐵鑊咧煎魚好靚喎，喺邊度買㗎？咁我用易潔鑊係咪又一模一樣啊？咁樣嗱，今日趁住我自己一個人食飯咧，咁所以咧我就中意點冇就點冇，我就今一次咧就同時間演示一下用鐵鑊同埋易潔鑊兩種鑊點樣去煎魚。OK 啊，今日咧得一個人食，咁我又想食黃花魚喎。嗱，呢度咧就好平嘅啫，20蚊嚇兩條。OK 嗱，咁啊點解我而家都要開機咧，同大家介紹咧？因為我順便想介紹埋咧，我就點樣去即係處理呢啲冰鮮魚嚇。咁啊，大家都知道黃花魚，如果你買到游水魚嘅話，就不得了係嘛？通常都係冰鮮魚噶啦。嗱，咁啊大家睇下我隻砧板啊，未濕水 ，OK 啊，未濕水，咁所以咧就咁靚啦。好。嗱，咁咧通常咧買翻嚟嘅新鮮魚咧就冰鮮魚啊嚇，咁嗱睇見左上角嗰度啦，咁就攞水沖下佢個肚啦，就整走佢嗰啲薄膜啦 ，OK， 咁咧整走佢啲薄膜咧，咁就可以減少佢嘅腥味嘅。跟住然之後咧翻嚟咧攞個刀背檢查下啊，睇下嗰啲鱗咧魚鱗咧有冇嚇。即係刮得乾淨，個時候婆對我真係好，刮得好乾淨，20蚊都處理得咁好。好啦，嗱一樣啦，第二條都係一樣啦嚇，咁啊個肚沖洗乾淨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嗰啲魚啊，嗰啲肚咧係最腥嘅來源嚟嘅 ，OK。所以咧一定要洗乾淨啦，咁啊摸下佢，都好乾淨啦。刮得好乾淨，好嗱，咁啊沖洗佢完成啦。咁咧呢次咧，我最主要咧就係同大家去分享一下，除咗係煎魚之外咧，咁就係分享下點樣去處理呢個冰鮮魚。咁大家都知道啦，如果睇開我嘅影片嘅都知道嚇，咁就呢個係。冰鮮魚好似係光嗰啲啊，我校翻咁啲，咁樣啦。嗱，咁咧就除咗係即係冰鮮魚咧，咁啊大家睇慣我嘅，咁都應該知道咧，我係點樣處理呢個冰鮮魚或者係魚肉噶啦。咁而家首先咧就約略抹一抹佢先啦，索一索水，跟住然之後做乜嘢咧？大家應該估到噶啦，睇開我嘅都知道嚇。咁啊，同埋我食螺絲，大家照收啦，照單全收啦。因為點解啊？呢個係我個真啊嘛 ，OK， 即係我唔會好似人哋咁整到，即係其實有陣時候錯誤咧，都係一種示範 ，OK。好啦，落少少鹽啦，少少就得噶啦。跟住然之後落啲胡椒啦。跟住然之後就另外一邊啦，大家等等我啊，抹一抹隻手先。如果唔係揦鹽咧，就雙重污染啦。嗱，好嗱，因為咧，我哋而家最主要嘅作用咧就係乜嘢咧？唔係要醃鹹鮮啊嚇，先搞清楚醃鹹鮮同埋係落鹽去做乜嘢啊？我最中意做嗰樣嘢係乜嘢啊？就係落鹽去令到佢咧就係出水，令到佢脫水。咁啊有咩作用啊？個作用梗係可以令到啲肉更加緊緻。就唔會有霉或者係散嘅現象 ，OK？ 嗱好啦，呢個背面都係。咁點解我要滲啲胡椒落去咧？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可以，亦都係一樣啦，可以令到條魚咧就冇咁腥。嗱，俾大家睇下個 close shot 啦。今日咧
我用消費券就買咗個油壓雲台翻嚟，小型嘅，專門愛嚟俾我拍片嘅。咁我本身對即係攝影都有啲要求，有啲認識嘅。拍片就係初哥。好啦，嗱，大家咧就成日即係擔心我嘅安全啊嚇。咁嗱，我而家咧因為有個油壓雲台咧，咁我就方便啦。咁我而家咧等我稍為喐一喐部機啊，俾大家睇下我把刀係點擺嘅。嗱，呢個刀柄呢個位咧，剛剛好係頂住個灶台突出嚟嗰個位嘅啊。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嗱，我再俾個 wide shot 俾大家睇下，我屋企就係咁嘅個灶台啊，嗰個星盤 OK。咁咧，所以咧其實真係大家嗱，即係我知道咧就有即係新加坡嘅朋友去睇啦，係嘛？亦都有香港嘅朋友睇啦。咁啊，香港嘅朋友如果住公屋嘅話咧，其實大家都係嗰個即係灶台嘅設計都係差唔多嘅啫。OK， 得唔得？咁咧就所以咧，大家係有身同感受嘅。不過咧，如果係喺香港住私樓嘅話咧，咁個當然個廚房就會大啲啲啦，都係大啲啲咁多嘅啫。OK。咁啊，當然可以設計到美輪美奐啊！但係我哋住公屋嘅就冇辦法。咁我就好羨慕呢個新加坡有嗰啲朋友咧，就有組屋住嘅。咁嗰啲組屋咧就靚過香港嘅，即係大過香港嘅公屋多聲啦。咁又有馬來西亞嘅朋友咧，咁佢哋嗰啲屋亦都大好多啦。歐美就更加唔使講啦，佢哋嘅廚房好似我哋嘅客廳咁樣。因為佢哋係連埋飯廳，即係開福啊，即係連埋廚房、連埋飯廳咁樣。咁所以咧，即係我希望大家要理解，我係 base on我喺香港嘅生活環境。咁所以有啲新嚟嘅觀眾或者今一條片先睇咗我嘅，咁啊希望大家諒解啦。香港嘅生活真係咁樣嘅嚇。咁我嘅廚房有幾大咧？就係呢個係5尺乘7尺，即係幾多啊？35尺。即係等於幾多啊？得3個平方㗎咋 ？OK， 咁所以大家要見諒一下啦。嗱，好啦，咁咧呢一個黃花魚咧，咁啊其實都唔需要我特別介紹啦。如果喺香港嘅話，香港住嘅話就應該比較熟悉咧。佢個肉係比較滑嘅。咁除咗係蒸之外咧，攞面試蒸之外咧，大家係咪成日都好比較少我見我蒸餸？係啊，我成日覺得蒸餸好似冇乜技巧咁。同埋我中意即係屋企係中意食炒嘢，方便啊嘛。蒸餸咧，你一凍咗就好難食嘅。但係我好多嘅炒餸大家都見識過唔少噶啦。好多嘅炒餸我凍咗我都照食嘅，當涼菜咁食。譬如話早嗰排同大家分享嗰個薯仔絲炒呢個四季豆啦，喂，呢個凍咗仲好食過熱食喎，真嘅喎。你大家不妨試下呢個菜，你炒一次之後唔使翻叮反而唔好食。OK， 第一晚食熱食，第二日即係隔咗一日咁照攞嚟凍食，一樣餸飯都係一流嘅。OK， 咁所以我比較中意炒餸。好啦，咁咧呢個魚咧，黃花魚咧，嗱咁處理好簡單嘅啫，基本上大同小異噶啦。因為如果講香煎嚟講咧，就香煎紅衫魚係最出名啦，係咪啊？咁但係其實香煎呢個黃花魚都好好食㗎喎，而且個肉仲更加滑添。OK， 得唔得？咁醃佢嗱，主要個作用係乜嘢啊？我放呢個胡椒落去就除腥啦。落鹽咧，我唔係要醃鹹先嗱，先大家搞清楚，要佢脫水同埋醃鹹先係兩件事嚟㗎嚇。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大概係醃佢5至10分鐘到。咁大家先頭見到我都唔係落好多鹽嘅啫，5至10分鐘唔會令到佢鹹㗎嚇。仲有一個特色喎，喺脫水嘅過程當中，你唔係落重鹽去醃嘅時候咧，嗰啲魚煎起或者蒸起身咧，反而仲甜咗嘅。譬如話最突出嘅例子係乜嘢？我同大家分享過嘅梅菜蒸鯇魚，嗰條鯇魚，嗰嚿鯇魚，如果我攞鹽去令到佢脫水，鹽咪令到佢變成鹹鮮嘅話咧，食落啲肉仲鮮甜。OK， 即係你一開始處理嗰條魚嘅時候落鹽，原來有咁多神奇嘅作用。係啊。OK， 得唔得？嗱，主要我呢度啫，就唔係想抌時間，係想講清楚中間一啲細節俾大家聽，即係醃魚或者最主要就係醃鹹鮮
同埋要佢去脫水，令到啲肉更加緊緻，個分別喺邊一度 ？OK 得唔得？跟住落嚟，我就會分別兩條魚啊嘛，我一個人都食得晒啦，係好細條嘅咋，20蚊。咁咧，我等陣間我就分別用呢個鐵鑊同埋係二結鑊，分別係各煎一條，咁就俾大家睇下到底個效果如何咯喎，好唔好？嗱，仲有就係煎魚有兩種處理方法嘅，咁咧呢一次咧我就唔會落粉嘅，就咁煎。就咁香煎，咁但係通常咧，如果我係攞嚟紅燒啊或者炆咧，我就會撲粉上去煎嘅，因為點解咧？咁樣可以保持到嗰個即係炆過嘅過程當中，嗰啲魚肉咧就唔會散，因為嗰啲魚皮唔會爛啊嘛，有粉啊嘛，撲住啊嘛，貼住啊嘛。咁但係如果我就咁香煎嘅話咧，我就唔落粉噶啦，就由得佢，因為點解咧？直接食佢嘅肉香。OK， 嗰啲皮香得唔得 ？OK， 就係咁多啦。好啦，咁換轉個鏡頭啊，即係換轉個下一 shot 咧，我就跟住落嚟咧。嗱，我而家買咗個油壓頭咧，有個好處就係乜嘢咧？嗱，我咁樣喐，咁樣喐咧，呢個爐頭係咪好方便啊？而且咧都好穩定下嘅，油壓頭就有呢個好處。OK，少少講下器材啦，因為本人都算係資深嘅攝影嘅影友 ，OK， 唔同大家講啦，等陣間開機再同大家分享點樣煎魚啊，用二結鑊同埋鐵鑊兩種去即係方法去煎，咁咧大家就好明確知道，二結鑊係咁樣煎嘅，鐵鑊係咁樣煎嘅 ，OK 得唔得？好，等陣間見啦，拜拜，係咪？等陣間見啦，唔係拜拜。好啦，大家咁咧，先頭大家咧就睇咗我點樣去落鹽醃魚係咪？而家俾大家睇下，又即係夠鐘啦嚇，咁俾大家睇下咧個結果。嗱，呢度大家俾大家睇下，係咪有水啊？先頭大家明明喺鏡頭面前係睇到咧我嗰個係抹乾淨咗，我用廚紙係咪？咁嗱，醃咗一陣幾分鐘嘅啫，咁照樣係有嘅咁好嗱，而家咧。我咧就先開鑊燒鑊先用嗰個鐵鑊去同大家分享咧，就係煎魚不破皮嘅技法啦。個口訣係乜嘢啊？燒鑊 ，OK， 大火燒鑊起煙落油，再起煙收細火等一陣，降一降溫，跟住掟條魚落去係咪 ？OK， 咁另外其實我都會用嗰個二結鑊再煎多次嘅，咁就等大家喺同一條片就可以睇到底個分別喺邊一度啦。OK， 得唔得？咁其實用法差唔多啫，我先洗多條魚先啊。咁大家睇住嗰隻鑊有冇起煙咯喎？通常我成日都講嘅家廚咧，其實係一個入廚咧係一個好好嘅乜嘢啊？時間管理嘅訓練 ，OK， 得唔得？咁咧，我哋通常咧就係間住啲嘢嚟做嘅，咁而家咧燒緊鑊咯，咁我哋咪就去洗咗條魚先咯。咁變相咧就係話我哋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嘅 ，OK。好，而家洗完啦，跟住然之後咧，起煙咯喎，都仲未夠時間，而家咧我就收翻個細火，等佢唔好繼續燒啊。咁而家做乜嘢咧？就係我要抹乾、索乾嗰條魚。咁咧，先頭我都講噶啦。咁如果係就咁煎嚟食嘅話，香煎嚟食嘅話咧，咁咧我就其實就唔使理佢嘅 ，OK， 就唔使上粉撲粉嘅。但係如果我攞嚟紅燒嘅魚嘅話咧，我哋就要撲粉啦。咁咧就索乾佢啦，攞啲廚紙。咁其實咧，大家即係可能會有人話，你都多鬼餘嘅，即係連呢啲咁嘅嘢都要做俾人睇，你真係當我傻嘅咩？唔識入廚啊？我再講一次，我唔可能咧為單一個觀眾群咧去設定我條影片應該點拍。咁咧，我咧就拍片咧，我就基本上一定係要用最
入門嘅方式去做嘅。咁如果你識得嘅，你咪 skip 咗佢咯，係咪啊？咁你冇理由阻住嚇，即係阻止下，即係呢啲真係唔識嘅嗰啲人咧去學習噶嘛，啱唔啱啊？OK，咁所以咧，即係我希望大家明白嚇。你哋如果係覺得悶嘅，或者係覺得已經係做咗嘅，嗱，大家要記住一個肚，連個肚入邊都要索埋水嘅 ，OK？ 好，嗱，而家開翻大個火燒鑊啦。咁我而家開抽油煙機啊。咁啊，而家咧就係用緊支新鏡頭啊！唉，多謝消費券啦。OK， 不過我就唔多謝某啲人嘅，某啲機構嘅，多謝消費券啊！我買咗支新鏡頭，追焦唔錯喎，試過。OK， 好啦，嗱，而家咧我都不斷係咁索嘅，盡量咧索到咧隻手摸上去咧，好似有少少即係嗰啲鹹魚咁嘅感覺。OK， 好啦，嗱，而家大火燒到出煙咯喎，咁啊落油咯喎，出煙落油。油多與少咧，其實就視乎咧佢可唔可以即係掂到成條魚啊？咁如果用中式鑊嘅話，反而可以少中式炒鑊嘅話咧，反而可以少啲即係油嘅。但係如果係呢啲咁嘅韓式鑊咧，反而係佢吸唔住成條魚啊！咁所以咧，我哋就反而要俾多啲油啊！咁啊，我呢個用油嘅方法咧，亦都係即係嗱，我而家咧跟住之後點啊？向右左手邊收平均細火 ，OK。我抽起隻鑊，一邊收火，反而係令到佢咩啊？同時間令到嗰隻鑊係降溫，有少少降溫。OK， 好啦，嗱而家得咯喎，咁咧我哋就放條魚落去啦。咁放條魚落去嘅時候咧，唔好理佢 ，OK 得唔得？嚇，唔好理佢啊，唔好手多啊。OK， 嗱咁啊，再俾大家睇下嗰個平均細火去到邊度？平均細火咧就邊邊有火，中間都有火嘅。OK， 得唔得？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係點啊？上鑊蓋。OK， 煎魚一樣啦，嚇，煎魚係3分鐘。咁我唔理佢咯喎。嗱，咁咧我等陣間咧夠3分鐘響嘅時候，我再開機啊。OK。好啦，大家3分鐘過咗啦，咁我哋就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啊，咁咧嗱煎魚嘅時候咧，首先咧，睇咪到啊？我都未係鏟佢咋，已經係可以喺隻鑊嗰度游水啦。OK， 得唔得啊？犀唔犀利啊？嚇，好嗱，咁啊而家咧就反轉佢咯喎。嗱，大家睇下個效果，口訣係點啊？唔好講住，冚翻隻鑊先 ，OK。咁咧就留翻少少嘅邊邊下，留翻少少嘅邊邊咧，就等佢唞氣，撳咗3分鐘先。嗱，咁咧就煎魚其實咧嗰個或者係煎嘢，煎扒又好，煎豬扒大家都見過啦。上次我煎魚又見過啦。啊，煎雞翼都係一樣，煎蛋都係一樣。點樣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收細火，等一等佢降一降溫，然之後就將你要煎嘅嘢放落去。煎之前咧，可以嘅話就盡量咧令到咧嗰啲即係要煎嘅嘢咧就乾身一啲，尤其是係新鮮未醃過嘅，醃咗因為封咗油咧你就唔使理佢。OK， 得唔得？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保證大家一定煎得好。嗱，鐵鑊我已經係第3條片，其實都唔止第3條啊，之前都有煎過鯇魚啊，煎過嗰啲嘢都已經有嘅。咁最近呢1個月咧就第3次用鐵鑊煎嘢，係咪我呢個口訣係咪永遠冇甩拖啊 ？OK， 得唔得？嗱，等陣間3分鐘之後再睇下個結果係點咯喎。OK， 嗱好啦喎，又中香啦喎，咁我哋就睇下個結果如何啊？嗱，睇唔睇到啊？可以喺隻鑊嗰度游水啊！嗰條魚就一定係掂啊！咁而家咧我就要係再煎係即係補一補佢啦，等佢煎得更加香脆啦。OK， 得唔得？
嗱，大家可以睇到嘅嗰條魚啊，得唔得啊？O 唔 OK 啊？係真係金黃㗎，俾大家睇下。OK，嚇，咁啊鐵鑊就得啦喎，跟住落嚟我哋就開始係做咩啊？梗係要用嗰個二結鑊啦。啊 ，OK， 嗱一樣啦，開大火燒鑊啊！等我一陣啊，我攞隻碟。咁啊，大家睇住個鏡頭啦 ，OK。咁啊，燒一燒鑊先啦。冇位擺隻鑊添啊！嗱，屋企細就係咁啦，多隻鑊都擺唔落啊！咁我擺住先，因為我想用翻嗰啲油啊。嗱，咁咧之前咧又有觀眾問我啊，即係二結鑊同埋生鐵鑊有咩分別？嗱，而家我擺咗落去大火啊，燒咗好耐啦，係咪？其實個口訣差唔多嘅，咁但係咧二結鑊咧，學至好多人嘅擔心一樣咧，就係你驚住係嗰個高溫太過高溫，驚住燒壞隻鑊嘅話咧，咁咧就可以用隻手去咁樣試。嗱，而家咧其實佢雖然冇出煙，因為而家好多二結鑊咧已經做到係無煙㗎啦，即係無煙嘅狀態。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攞隻手落去咧，嗱，同嗰個鑊嘅高度差唔多。咁咧，你感覺到係同大家咧將個隻腳咧就擺去個暖爐差唔多。哎，出煙啦！嗱，我唔講咁多啦。哎呀，用翻啲油啊，唔好嘥啊，大佬。好，跟住然之後咧，哇，好熱好熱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收中火啦，啊！攞勻啲油啦，等佢繼續出煙啦。OK， 因為豉油太熱啦，所以就掛住講嘢嚇。好，嗱，而家咧都係出煙咯喎，咁所以咧，因為咧嗰個二結鑊個傳熱性係比較高啲嘅。OK， 佢好快，即係佢出過一次煙之後咧，佢第二次出煙就好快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稍為一樣啦，閂翻細火啦，跟住然之後，嗱，大家而家都係見到有煙嘅，應該個鏡頭啊，繼續擺條魚落去。好，同樣道理啦。等陣啊，攞翻隻鑊翻，攞翻個鑊蓋翻嚟先，因為我屋企實在太細啦。唉，嗱，呢個時候放咗落去，又係啊，唔好手多啊。OK，跟住然之後咧，又係3分鐘，咁可以唔使理佢啦。OK，咁我而家咧就洗翻隻鐵鑊先，因為今晚淨係煎條魚啫，冇菜炒啊，因為一個人食飯啊，我另外錄咗啲菜啦已經。嗱，大家睇下，亦都即係喺鏡頭外靠我把聲，大家亦都感受下我哋作為家廚，真係一樣嘢接一樣嘢嘅，即係我哋唔學得似話專業廚房咁樣咧，可以係即係獨立做一啲嘢啊，集中做一啲嘢，而係咧家廚通常咧就係利用嗰個時間嘅空檔咧去即係做其他嘅嘢，咁當然都係廚房嘢啦。OK， 好啦，嗱呢一次咧我就唔打算係熄機啦，因為都有另外一樣嘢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嗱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其實咧就已經係早好多日啦，10日前啦，我咪拍咗條片嘅影片嘅，係講開6種葱油嘅。咁我食唔晒噶嘛，其中有一樣嘢係乜嘢啊？就係呢個係呢個鮮沙薑 ，OK， 葱油 ，OK， 咁啊落咗豉油嘅。咁我當其時已經講過噶啦，我話其實咧呢啲鮮沙薑嘅葱油咧係可以落嚟做咩？食魚同埋食蝦嘅。咁呢一次咧，我就趁住我煎魚咧，我就用翻呢個豉油去作為呢個點魚嚟食 ，OK， 咁咧
一嚟唔好浪費啦，二嚟我亦都想演示一下，其實咧葱油有好多種用途嘅。嗱咁本來咧鮮沙薑嘅葱油咧，我有好多鮮沙薑，之前咧就好多葱喺入邊嘅，我已經撈起咗噶啦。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今日會用新鮮嘅葱 ，OK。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為咗佢更加惹味咧，所以咧我就打算係喺呢個鮮沙薑呢個豉油嗰度咧，我再加啲嘢落去，加咩咧？加呢個辣椒。嗱，咁當然今日咧就唔係好夠時間嘅。如果浸辣椒豉油嘅話咧，辣椒豉油嘅話咧，咁啊大家要提前一日浸啦，浸一晚咧，嗰啲辣椒咧就出味出得更勁。但係咧嗱，我而家咁樣搞佢咧，即係當佢食火鍋咁，其實都有辣味㗎啦，就好鮮味嘅，好惹味嘅。OK 得唔得？咁所以我其實咧，我雖然我識得開好多種葱油，但我基本上就中意用兩種嘅啫。一種咧就係粵式葱油，快簡單啊嘛。OK， 我食雞啊一定係食嗰啲嘅。另外咧，我就中意開呢個鮮沙薑葱油。點解啊？因為可以攞翻嚟加豉油就可以攞翻嚟做咩？做蒸魚豉油或者煎魚豉油。嗱好啦，呢個響啦喎，響鐘啦喎，睇下點先。好嗱，攞一攞，喂一樣喎，條魚好生猛喎，喺隻鑊裏邊游水喎，掂唔掂啊？嗱，呢一次我特登刻意地用兩種唔同嘅鑊，用同一個口訣。咁咧，大家要記住咧，就係兩隻鑊咧係真係有差別嘅。咁如果講個時間嘅長度咧，等等啊，哇，嗰條魚我驚住鏟爛佢又唔靚仔，等間影唔到靚仔相。靚仔晒。嗱，再俾大家睇下我煎得，睇唔睇到 ？OK。咁咧，點解我連呢個易潔鑊我都要演示俾大家睇咧？除咗係呢個有個使用上時間上嘅一個少少嘅差，係少少嘅啫。OK， 如果夾硬要講一個時間嘅差別嘅話，就係鐵鑊咧，普通嘅鐵鑊咧，無論係生鐵鑊或者係熟鐵鑊咧，佢燒鑊嘅時間係長啲嘅。OK， 但係如果係用呢個係易潔鑊嘅話咧，燒鑊嘅時間咧就短啲啲咁多。佢一出煙，我哋大家就即刻要落油噶啦，就唔好等噶啦。OK， 但係鐵鑊可以繼續燒都唔怕，因為唔會燒壞啊嘛。但係如果你齋燒嗰隻易潔鑊嘅話咧，就真係有機會燒壞嘅。咁當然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對易潔鑊嚟講最大嘅傷害係乜嘢啊？咁高溫嘅情況之下，你突然間加冷水落去。撞冷水落去，佢急速降溫有成200，其實咧呢個唔係好高嘅咋，燒到佢出煙大概都係200度到嘅啫。咁咧易潔鑊咧，其實佢要燒壞咧就要超過300度嘅，所以都仲係處於，就算出煙都處於一個安全嘅水平。但係好多人因為燒到咁高溫，然之後突然之間加水落去，由200度接近200度，一嘢就降溫到落去得返幾十度咧，嗰啲易潔鑊咧就好快壞嘅。咁另一個就係煮燶嘢啦，易潔鑊煮燶嘢啦，都係好快壞嘅。OK， 得唔得？咁咧嗱，呢樣嘢咧我就最中意日本仔噶啦，因為點解咧？日本仔嘅易潔鑊佢寫到明點解你點樣用，同埋咧可以接受幾高嘅溫度，同埋佢最緊要就係叫你咧提防唔好攞冷水去撞擊，即係唔好突然間降溫，咁咧就可以保持嗰個易潔鑊嘅耐用程度噶啦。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咧就其實咧，我講到咁上下都有分幾鐘噶啦，咁我就唔打算即係停機噶啦。咁咧嗱，一樣嘅個口訣，除咗一樣之外咧，上鑊蓋都係一樣嘅。點解要上鑊蓋啊？因為咧係第一就要防止嗰啲油彈嚟彈去啦，個廚房會乾淨啲，容易清潔啦。第二樣嘢咧就係產生呢個焗爐嘅效應，所以我煎嘢咧永遠係唔會煎唔熟嘅。OK， 但係產生焗爐效應咧，唔係叫你密封喎，係要咩啊？打翻開少少個窿喎。嗱，先頭嘅鐵鑊又係咁做啦，係咪？而家呢隻易潔鑊都係咁做，打翻少少個窿，就等佢嗰啲水蒸氣走咗出嚟，咁就嗰條魚咧就容易抽乾水，
咁咧容易抽乾水嘅話，咁自必然就煎得甘香啦，係咪咁講啊？好啦，嗱，其實咧條魚而家咧都係差唔多噶啦。大家等等啊！嗱，我聞到嗰啲甘香味啊！哇，大家睇唔睇到啊？一樣係游水，我無論用咩鑊煎魚都可以令到條魚喺鑊嗰度游水嘅。OK， 咁所以咧，大家真係一定要係乜嘢啊？一定要跟我呢個方法就冇錯。嗱，我次次做親永冇甩拖，係咪？好啦，而家我檢查下，睇下佢煎成點先。唉，真係冇辦法，即係呢啲咁嘅韓式炒鑊咧，就唔同中式炒鑊啊！要煎，哇！睇下煎得幾香，係咪時間剛剛好啊？喂，先頭其實冇計時㗎，我都唔記得咗計時，純粹靠感覺。但係家廚咧，因為訓練得多咧，廚師訓練得多，佢係自己有自己嘅感覺嘅。等於咧，我用手落鹽調味一樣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OK 啦喎，煎得好靚啦喎，咁我哋咧就先係攞起條魚啦。嗱，咁我繼續咧就燒鑊，點解啊？因為陣間咧有用途嘅，有咩用途啊？陣間大家就知㗎啦。落多少少油先。你想條煎魚唔好咁 dry， 你想條煎魚出彩一啲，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大家都必須要做嘅。無論煎紅衫魚、煎而家我嘅黃花魚一模一樣。嗱，俾大家睇下，煎得靚唔靚啊？除咗佢本身個縮皮之外，冇破皮嘅。OK， 好啦。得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將呢個，哇正啊，葱擺埋落去，跟住將啲熟油淋落啲葱面，跟住等等啊，好啦。等等先，嗱，跟住落嚟咧，我做埋呢個擺碟，放埋啲油，啲豉油落去。OK，嗱，呢一次我買個新鏡頭，點解用咗呢個新鏡頭咧？因為個焦距強啲，長啲嘅話咧，我就可以拉個 close up 啦，油壓頭嗱，係咪啊？我喐部機係咪暢順好多啊 ？OK。攞翻少少先 ，OK 得。靚唔靚啊？大家話靚唔靚啊 ？OK， 好，跟住然之後，我將之前擺喺雪櫃10日嘅鮮沙薑豉油擺上面。咁啊〜有兩隻辣椒啊，靚仔啲啦，係咪咁講啊？好，搞掂。嗱，呢次有擺盤咯啩，係咪啊？因為新鏡頭嘅關係，我易咗操作，所以咧真係要賴下器材啊 ！OK， 真係器材可以俾你有咩啊？有呢個有呢個係。送技術嘅 ，OK， 嗱好啦，總結一下。首先，第一，煎魚嘅口訣係乜嘢啊？其實咧，你所有炒菜嘅口訣其實都係呢樣嘢嘅。點樣啊？大火，先大火燒鑊，起煙見煙，跟住落油，再見煙，收細火，收邊面細火啊？向左手邊收，平均細火，收到差唔多熄火為止，或者係熄火大少少 ，OK。跟住然之後。等佢降溫，等一陣，跟住然之後，第二樣嘢就係落魚啦，落你要煎嘅嘢啦。嗱，煎嘢記住，我講過好多次㗎啦。點啊？唔好手多，要有耐性。所以嗱，先頭咧，我喺煎魚嘅期間其實做咗好多嘢嘅，喺鏡頭前、鏡頭後都係嘅，得唔得 ？OK。咁咧，
你只要唔喐佢，計準時間3分鐘又3分鐘，煎雞翼又係，煎豬扒又係。嗱，煎豬扒又係3分鐘啦，大家睇到啦。煎雞翼大家未見識過喎，遲啲我有機會再嚟同大家分享點樣煎雞翼煎得靚啊！我煎雞翼又係無敵嘅。咁咧，好啦，3分鐘之後咧，跟住揭起個鑊蓋，先檢查下佢可唔可以離皮先，離鑊先。咁咧就啷一啷嗰隻鑊。咁如果唔得嘅話咧，攞鑊鏟幫手，就用陰力咧壓住嗰隻鑊嚟鏟佢 ，OK？ 壓住嗰隻鑊，陰力壓住嗰隻鑊嚟鏟 ，OK？ 跟住然之後咧，反轉第二面又係3分鐘，3分鐘夠鐘之後就檢查下佢邊一度係煎得唔靚嘅，再補一補佢，補一補火，咁就完事啦。跟住然之後喺煎魚嘅過程當中咧，就係點咧？就係咧可以咧點啊？加翻啲生葱落去，淋翻煎魚嗰啲豉油、嗰啲熟油落去，嗰啲滾油落去，半生熟嘅葱出咗味啦喎，跟住然之後點啊？用蒸魚豉油，咁嗱呢個蒸魚豉油咧，我就之前有影片就係介紹呢個6種葱油嘅開發嘅衍生產品嚟嘅，我都話葱油其實係可以食其他嘅食物嘅，尤其是係鮮沙薑，因為佢點解加咗豉油落去啊嘛。所以咧，佢可以飲咩咧？飲羊肉啦，白切羊肉啦，可以飲呢個係分蹄啦，都得嘅喎。仲有飲鯪魚球又得。OK， 咁而家大家見到嘅呢碟煎魚，同樣道理。OK， 得唔得？嗱，咁今日分享完成啦。呢個賣相可以嘛 ？OK 嘛？大家接唔接受到？希望大家喜歡我嘅影片啦，亦都喜歡我介紹俾大家嘅烹飪嘅方法啦。咁即係臨尾都要講一句啦，唔好問我專唔專業，唔好問我正唔正宗，我淨係知道我整出嚟嘅嘢好食，食家一致評價正。咁我首先就係滿足到家人嘅需求，然之後滿足到朋友嘅需求。然之後如果有觀眾跟住我嘅方法一齊做，自必然又滿足到觀眾嘅需求啦，係咪？我就唔理佢係咪正宗，我唔理佢，我唔理我係咪專業，即係唔好再用嗰啲事咧嚟話事啦，跟住冇人睇係咁啦，去食飯啦，拜拜啦，真係好香嘅咧，拜拜。